廣東家常菜吹水版 A.K.A 粵語版，各位如果唔識聽廣東話嘅朋友呢，就麻煩移步依度有英文旁白嘅。咁呢條片呢，就係專門用白話嚟講嘅。咁如果中意聽粵語嘅朋友就可以留喺呢度繼續睇啦。咁我覺得咧粵菜依家好多人對佢係可能有啲刻板印象嘅，無論係喺海外啦，或者喺中國啦，或者喺廣東啦。咁粵菜好多時咧都係呢個高級餐廳啊、米芝蓮餐廳嘅同義詞嚟嘅。咁呢個印象咧，其實亦都唔算空穴來風咯。粵菜咧喺過去一個世紀又好，幾十年又好啦，就變成咗呢個高檔餐廳嘅代名詞啦。你成日喺好多烹飪節目上面會見到佢啦。咁如果你睇下米芝蓮嘅星級咧，咁其實好多都係粵菜餐廳嚟嘅。我作為廣東人啦，咁當然我好中意啲好精緻嘅點心啦，亦都好中意啲高檔粵菜啦，因為非常之好味，係咪？但係我亦都覺得呢個刻板印象咧，同粵菜特別係家常菜啦，同埋普通人嘅生活啦，係比較有距離嘅。咁喺呢條片咧，我哋就想講一下真正嘅普通人嘅家常粵菜係點樣嘅啦，同埋點樣可以整一餐普通家常粵菜啦。咁無論係喺屋企食飯啦，或者出去食飯啦，咁大家應該都知道中餐同埋粵菜啦，同西餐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哋係會有幾道菜一齊，而唔似好似西餐咁樣一個好大份嘅主菜。咁基本上嚟講咧，就係一個人一道菜咯。咁加埋啲飯，兩個人兩道菜，四個人四道菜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懶嘅話咧，就10個人一道菜都得嘅，係咪？咁當你喺屋企煮飯嘅時候咧，要將所有菜同一時間上台，咁其實係有一定難度嘅。咁呢條片嘅內容咧，就唔係按照煮飯嘅時間順序嘅。咁如果你想睇下我哋點樣去安排一餐飯嘅唔同步驟咧，你可以睇下呢條片嘅。咁仲有記得啦，如果你覺得好懶啦，唔想煮咁多飯啦，咁係永遠都可以打邊爐嘅。好啦，第一 part，如果你去問10個廣東人啦，粵菜家常菜最重要嘅部分係咩咧？咁可能10個人都會話俾你聽，咁肯定係湯啦，係咪？咁廣東人就肯定中意飲湯嘅。細個返嫲嫲屋企，星期日晚食飯嘅時候咧，肯定有煲老火湯嘅。咁至於老火湯咧，我哋一陣間再講。但係大咗啦，自己出嚟四圍旅行啦，見到好多人唔同食飯嘅方式之後咧，咁我有咗唔同嘅意見咯。咁我覺得對於廣東家常菜嚟講啦嚇，咁其實佢最有特色或者最重要嘅一個組成部分咧，我覺得應該係青菜，非常之多嘅青菜，而且係煮熟嘅。咁我都知西餐係有沙律嘅，咁我亦都好中意食沙律，但係沙律嘅問題就係啲菜永遠都係唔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一個配菜沙律個 size 咧，其實都幾正常嘅。但係如果你煮咗呢啲菜嘅話，嗰個份量真係少得好得人驚㗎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建議成人嘅話，每餐可能係250克青菜咯。咁細路仔嘅話，可能就150克左右咯。咁一般我哋就都係分3種方式嚟煮啦。一係就白灼加啲蠔油直接食啦，又或者滾個湯啦，好快手嗰啲。咁又或者炒咗佢咯。咁炒菜咧，睇下你炒咩菜咯，一般都要飛水先嘅。咁飛咗水之後咧，就唔使搞咁多淋審嘢啊，唔使落冰水啊咁樣噶啦。其實喺屋企就直接溫水龍頭啤一啤佢，擺埋一邊擎乾，等陣炒咁就 OK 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炒小棠菜，咁就薑蒜炒嘅啫。咁咧喺外國啦嚇，咁我見到有人會攞啲一啱啱嗰啲蒜蓉嚟用嘅，因為佢哋就唔中意剁蒜。咁其實如果你真係咁鬼死懶嘅話咧，你攞嚿蒜頭揾把刀一拍，咁就碎咗啦。執啲皮出嚟，薑蒜欖就搞掂噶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就起鑊啦嚇，熱鑊涼油，咁啊1湯匙油啦，咁呢度就用豬油，因為豬油炒菜就香啊嘛。咁然後就中火落啲薑蒜落去，咁啊炒香佢之後咧，大概30秒啦，咁然後就開猛火，咁啊落啲酒落去。咁我哋呢度快速講一講酒呢樣嘢先。咁大部分餐廳咧，其實就係用紹酒嘅，紹興酒或者有時叫料酒啦。咁但係大部分廣東人喺屋企珠三角喺屋企煮飯咧，就經常都係用米酒嘅。依味嘢米酒或者紅米酒、雙蒸酒睇你買邊種啦。雙蒸 fancy 啲，一般都係飲嘅。一般我見啲阿叔都係愛嚟飲嘅嚇。In case 你未試過啦，咁就有啲似日本清酒嘅，咁大概係濃啲，30度左右啦。咁樣咧，今日我哋就會用米酒嘅，正宗廣東家常菜啊嘛。咁如果你冇米酒咧，咁當然啦，紹酒啦，咩都得嘅嚇。好啦，兜埋啲菜先，咁啊倒啲青菜落去，又兜一兜佢添，咁然後就灒啲豉油過去，咁然後最後咧就落埋啲調味料喺呢度，咁兜勻之後咧就搞掂啦。咁我啱先話中餐啦嚇，一般食飯嘅時候咧就唔會好似西餐咁樣有一個鬼咁大嘅主菜嘅，咁但係其實中餐咧都係會有一啲比較複雜少少啊，可能耗時長少少嘅大份啲嘅主菜啦。咁依個咧通常就係我哋嘅肉菜啦。咁呢個肉菜咧，可能就係同平時喺出邊餐廳食到最多相似之處嘅菜啦。咁一般廣東家常菜整食啦，咁啊雞啊、豬啊、魚啊就係最常見噶啦。咁煮法咧，無非就係蒸、燜、炒3樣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整一條魚翻嚟。咁成條魚清蒸咧，應該就係最經典嘅粵式家常菜食法啦。咁網上亦都好多 video，大家可以參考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想整個少少唔同嘅，搞下新意思，一魚兩食。咁條魚咧就已經起咗肉噶啦。咁嗰個魚片咧，我哋就蒸咗佢。咁嗰個骨同埋魚頭咧，陣間又滾個湯。咁喺順德咧，有啲食魚生嘅地方咯，可以1魚3食啦、4食啦，甚至5食啦，睇下你條魚有幾大咯。咁呢度咧嗰個魚片咧就係300克嘅，咁我哋就將佢切成半厘米厚嘅片先，咁然後咧就落啲葱白同埋薑絲落去撈撈佢，咁就落味咯。咁啊俾啲味撈勻佢啦嚇，咁撈咗之後就再落啲生粉同埋1湯匙花生油撈一撈勻佢添，咁啊鋪平佢，然後咧就猛火蒸4分鐘。咁之後咧就落半湯匙豉油，咁啊同埋一啲葱絲添。咁啊葱絲或者葱卷啦，其實好容易整嘅啫嚇，就唔使咩特殊嘅工具嘅。咁啊只要將啲葱切成寸段咁長，咁啊然後就打薯切絲。有咁細得咁細啦，即係你切得幾細就幾細啦嚇，切唔細都冇乜問題嘅，其實冇乜所謂。咁依家就未捲㗎嚇，咁你就將佢抌落啲凍水嗰度，咁啊浸佢10分鐘咧，咁就會捲㗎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步喺個鑊嗰度燒行佢，落2湯羹花生油，熱到佢咧就起晒煙咁樣，然後咧就灒落啲葱絲嗰度，咁咧蒸魚片咧就搞掂晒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樣嘢湯。咁啊，如果你問廣東人啦嚇，10個有10個都會同你講咧，湯咧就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湯係喺廣東飲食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啊，而且仲有好多養生嘅功能啦，唔同嘅時候要飲唔同嘅湯啦，唔同嘅身體需求又會有唔同嘅湯去搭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而且大家都知道啦，飲湯咧就喺廣東人食飯嘅儀式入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步啦，大家都要飲咗啖湯先可以開始食飯。咁大體嚟講咧，廣東就有2種湯啦嚇，咁一個就係耗時數小時嘅老火靚湯。咁一個咧就係求其滾滾嘅滾湯啦。
咁廣東慢慢煲嘅老火靚湯咧就好出名噶啦，好多人都知道噶啦。咁一般都係有啲肉類啦嚇，咁睇下啱食咩肉類啦，咁就加啲草本嘅或者一啲藥材入去煲佢，咁樣煲足佢2、3、4個鐘，咁搞掂啦。咁仲有一種咧就係滾湯啦，大家基本上日日都會滾嘅，隨便抌啲嘢落去個鑊嗰度煲熟搞掂。咁當然啦，滾湯都好多講究嘅嚇，我知㗎依個。咁今日咧老火湯就唔講住啦，因為咧就呢個話題實在太複雜啦，第日另起條片再講啦嚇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大概嚟講一講可以點樣去快速地滾2個湯。咁好啦，滾湯佢雖然快手，但係其實都有唔同嘅難度之分嘅。咁有啲湯咧，可能你會用10零20分鐘去滾一個湯底出嚟，譬如魚頭湯啊，或者落啲蝦米瑤柱去滾一滾出個鮮味啊，或者甚至有時落啲臘味去滾啊，好似臘味蘿蔔啊咁樣。咁呢啲都係啲比較常見嘅時間長少少嘅滾湯底嚟嘅。我哋依家滾個魚湯先啦嚇。咁魚咧就係應該係最常見、最常用嘅一個滾湯材料啦。魚頭豆腐湯就最經典㗎啦嚇。咁今日咧就唔單止有魚頭，仲有啲魚骨添。咁我哋就一齊滾一個湯。滾湯就好簡單嘅啫嚇，都係熱鑊啦，記住1湯匙油，最好都係豬油啦，香啲啊嘛。大火嗱臨煎一煎嗰啲魚頭同埋魚骨先，輕輕手兜佢就得噶啦。稍為變咗少少中式之後咧嚇，大概2分鐘到都得噶啦。灒1湯匙米酒或者紹酒落去，咁之後咧就落埋你嗰啲薑葱蒜落去，炒兜香啲，然後咧就加入1.25升嘅熱水，等啲熱水滾起之後咧，就將佢稍為調到中高火咁樣啦，冚蓋等佢滾15分鐘。咁滾咗15分鐘之後咧，個湯就好白好靚噶啦。依家咧就加乜都得噶啦嚇。我哋呢度咧就加咗30克嘅蘿蔔片，等佢滾多1分鐘添。然後咧就再加半斤絲瓜落去。啲絲瓜咧就批咗皮先，因為個皮成日都比較老啊嘛。然後將佢切成滾都快，抌落去，大概再煮1分鐘添。落埋啲味落去，又喺呢度啦嚇。呢個魚頭絲瓜湯咧，搞掂啦，大功告成。好啦，啱先嗰個湯咧就都要成20分鐘㗎。接落嚟呢一個咧就係超級無敵快，5分鐘搞掂嘅快手滾湯。呢啲滾湯咧，一般就會有啲肉類啦，譬如好似肉片啦、肉絲啊咁樣，或者落啲豆腐去滾啦，或者落啲蛋啦嚇，鹹蛋又得啦，皮蛋亦得啦。之後咧就再加啲青菜啊、瓜類落去啊，再滾一滾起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好似鹹蛋芥菜湯啦、白瓜肉片湯啦，都超級經典㗎。今日咧就廚房有乜滾乜，所以就整個上湯皮蛋娃娃菜啦，都好簡單嘅啫嚇。熱鑊啦嚇，都係1湯匙油啦，慢火炒香幾粒拍咗嘅蒜佢，炒到佢微微地有啲金黃色嘅時候咧，加一隻皮蛋落去，皮蛋就切開幾份嘅，炒到啲皮蛋咧稍為有啲起泡啦，大概2分鐘到啦，落2棵仔100克嘅娃娃菜落去，然後猛火嗱臨兜佢，灒半湯匙米酒落去，再兜，然後咧就加3杯750毫升嘅熱水，等佢一滾起，冚蓋再滾佢2分鐘，咁就可以翻嚟落味噶啦。啲味喺呢度嚇，最後咧就滲一汁仔鹽沙落去，你呢個香西皮蛋娃娃菜咧，搞掂噶啦。好啦，3味餸都搞掂咧，我哋講下呢個餸飯嘅嘢啦。特別喺以前咧冇乜餸食嘅時候啦，餸飯菜咧其實係好重要嘅一樣生活物資咯。講起餸飯嘅嘢啦，經典之中嘅經典應該就係鹹魚啦啩。咁鹹魚顧名思義啦，好鹹噶嘛。除咗鹹之外咧，鹹魚咧佢係有啲非常之芬芳嘅味道啦。好香嘅，
咁我個人最中意咧就係梅香鹹魚。咁梅香鹹魚咧，佢肉質就比較軟熟，而且尤其有一種異香嘅。要形容嘅話咧，就好似係魚露嘅濃縮版咁樣。咁鹹魚咧，一般就揾個碟仔啦，咪放喺飯面嗰度落啲薑絲蒸咗佢啦。有時有條件啦，仲可以落啲豬腩肉落去添。咁我細個嗰時咧，屋企只要係蒸親鹹魚咧，都會煮多好多飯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噶嘛，今晚蒸鹹魚記得煮多啲飯。除咗鹹魚之外咧，喺飯面蒸啲臘味臘腸應該係另一個經典啦。臘味臘腸啦嚇，其實咧喺以前困難年代啦，就唔係咁常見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呢一代人啦，80後、90後啦，細個嗰時候咧，臘味已經係好常見啦。咁所以爸爸媽媽咧都成日中意落啲臘味喺飯面嗰度，咁氹細路仔食飯啊嘛。講起終極窮人恩物，應該就少唔到腐乳啦。咁腐乳咧其實就好好味㗎，而且好多廣東嘅菜式亦都會用到腐乳啦。亦正因為佢非常之好味，佢亦都非常之送飯嘅。細個嗰時咧，我同啲表弟表妹就超級中意食腐乳送飯嘅。但係咧啲大人咧就唔係好俾我哋食嘅。究其原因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爸爸媽媽嗰代人啦。喺內地就食物咧就唔係咁充足嘅。為咗送飯啦，佢哋成日都要食好多腐乳嘅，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，用腐乳去送飯係唔係一個太開心嘅回憶咯。所以到咗我哋呢一代咧，當食物豐富起身嘅時候咧，腐乳咧就變咗一樣好難得先至可以食翻次嘅送飯神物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腐乳啦絕對係排前5位嘅超級無敵送飯神物嚟嘅。尤其咧就係蒸咗佢，揼啲砂糖同埋滴啲麻油上去撈勻佢，然後放喺白飯度食，超級無敵正。對於我嚟講咧，有一碟仔蒸腐乳啦，同埋加啲青菜咧，就又真係足夠食一餐飯噶啦。可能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喺我哋爸爸媽媽佢哋後生嘅時候咧，腐乳亦都成為一個冇得選擇中嘅選擇咯。好啦，吹咗咁多，我哋仲講咗一下廣東家常菜同埋餐廳菜係有咩區別嘅。由於篇幅關係咧，就放咗喺個 Substack 嗰個 post 嗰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不妨去睇下啦。好啦，一如既往地，食譜咧就係喺詳情 box嗰度。同埋非常之感謝各位喺 Patreon 上邊支持我哋嘅朋友啦。仲有就千祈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for more Chinese cooking videos。救命啊！救命！